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鍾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大家好，今日係2月22號，今日就已經係正月13啊！咁啊，後日咧就係呢個元宵佳節啦。咁啊，一般嚟講咧，元宵佳節之後嚟講就農曆新年嘅假期啊，或者慶祝活動咧，就基本上都係告終噶啦，完結啦叫做。咁啊，我就記得咧就有首詞係咁樣寫嘅：月上柳梢頭，人約黃昏後啊。跟住咧就有一句咧就咁樣講嘅：今年不似去年人，就淚濕青衫袖。咁啊，希望大家都唔好咁樣啦。咁啊，元宵佳節咧就去睇下呢個花燈。香港好似有3個地點有花燈，好似高山劇場好似有啦，尖沙咀都有。咁啊，因為都復常之後嚟講咧，大家都高高興興咁去過年。好啦，同大家咧就傾下偈先啦，人生感悟。咁啊有偈啊！如果我哋懷住呢個宇宙嘅心，喺生活嘅現象每一分每一秒，在可有擁有嘅裏邊呢，知足曾經呢都俾佛道認為係最好最優秀。如果你能夠知足，雖然我哋冇財物，但係你都擁有至寶，但能無心於萬物，何況萬物常圍繞。心生則種種發生，心滅則種種發滅。生命嘅潛伏許多危機，它比膨脹嘅氣球更加不安定。處世無期，以率真為本，已成人生又作邪惡行，為是比在鑲有珠寶嘅金器之中存放惡臭嘔吐穢物的人更加愚蠢。有人話老絕，老絕史說好；有人唾老絕，留他自降了；有人打老絕，老絕自睡倒。他也省力氣，我也少煩惱。從他傍任他飛，把火燒天圖是皮。我聞恰似飲甘露，消融遁入不思議。言惡言是功德，此則成我善知識。不是散謗起怨親，何表無生持引力？呢一個咧，今日呢一段呢，就似乎嚟講咧，聽咧就好難聽得明係點解啦。咁啊，大家睇下我哋嘅 PowerPoint 咧，就心神領會一下啦。好啦，就同大家咧交代一下呢一個活動啦。嗱，祭白虎嚟講咧，就定喺3月4號啦。咁啊，依家咧就陸續有善信咧就同我哋咧就登記過噶啦。咁啊，祭白虎嘅生肖咧就有屬龍啦，咁啊屬呢一個狗啦，咁啊屬羊啦，屬牛啦，咁樣，咁啊同埋屬兔仔。咁啊，另外嚟講，紫微斗數盤嚟講咧，坐命啦，有陰煞啦，或者有天刑喺福德宮啦。咁啊，有陰煞聰明宮啦，咁樣。因為咧近日咧就比較收到好多啲網友咧就佢哋個官祿宮有陰煞。嗱，官祿宮有陰煞嚟講咧，就可能咧就喺工作上邊咧凡事比較操心啦、操勞啦、小人過多啦，咁啊甚至係上司嘅責罵啦咁樣。咁如果同埋忌星一齊嘅時候嚟講咧，就更加顯露咗你喺工作上不愉快。咁啊，其實因為點解咧？我哋其實咧，如果上班一族嘅朋友嚟講咧，一日咧可能喺公司逗留都至少可能都7至8個鐘頭。咁啊，一個禮拜起碼都5日啦咁。咁可能咧就喺工作上面講影響到個心情啊咁樣，或者影響到工作嘅表現。咁啊，所以嚟講咧，如果財帛宮或者官祿宮嚟講係出現咗陰煞嘅時候嚟講咧，咁我都回覆翻啲網友咧，就係話其實有時可做可唔做嘅。咁現實裏邊嚟講，因為有啲人咧就對於工作壓力咧，或者對於是是非非嚟講咧，都可以舒緩一下，或者自己懂得去化解咁樣。
咁所以嚟講咧，如果大家俾我睇到咧，我覺得有時嚟講咧，我都會建議咁啊，大家有時咧就未必需要做祭白虎嘅。咁如果大家諗啊有需要嘅，我都做啦，咁樣做。咁啊，另外嚟講就有陰煞喺呢一個鎮壓宮啦。咁啊，陰煞喺鎮壓宮當年嚟講咧，就比較容易會遇到一啲唔係咁好嘅，我哋即係所謂叫污糟嘢咁樣啦。咁啊，大家自己去衡量，或者咧就我建議俾大家啦。咁啊，可以聯絡我哋嘅師兄咁啊登記。咁啊，另外因為嚟講咧，我哋呢度咧就有每一年嘅祈福燈啦，咁啊亦都同大家交代下，依家嚟講咧點燈嘅情況啦咁樣。咁啊，因為財神燈啊增加咗3盞，咁啊依家咧就剩翻2盞。咁啊，龍頭燈啦就已經係都滿咗啦，同埋觀音燈。嗱，觀音燈嗰邊咧仲有2盞觀音細燈嘅。如果信奉呢個觀音嘅朋友嚟講咧，都可以點呢個觀音燈啦。咁啊，另外嚟講大燈咧就剩翻5盞嘅啫。咁啊，細燈嚟講咧剩翻8盞。咁啊，因為大燈嚟講已經係有一個善信咧就訂咗，咁啊可能真係計翻條數，真係4盞大燈咁樣啦。咁如果大家嚟講咧都唔記得咗，或者希望都能夠點燈祈福嘅話，或者同屋企人啊，或者同啲長輩啊咁點燈祈福嘅話咧，就聯絡我哋師兄。好啦，今日嚟講咧就講一講啦。咁啊，啱啱咧就琴日咧就發生咗一單事件，咁啊正好咧就亦都咁巧，我哋今日咧就講呢一個九宮方位嘅家居嘅攻守策略啦，咁亦都講下呢個世運。咁我哋咧就做咗一幅圖啦，咁啊好清晰嘅，咁啊俾大家咧就可以去參考。咁啊，琴日嚟講咧就因為啟德咧就發生咗個工業意外，真係相當之不幸啦。咁啊，正我哋揾翻呢一個地圖嗰度咧，就印證一下咯。即係原來呢個位置嚟講咧，都係屬於喺呢個九龍嘅東南方嘅。咁今年嚟講嘅東南方咧，就二黑巨門星啦，即係病符位啦。咁嗱，一般嚟講病符位咧，就首先係疾病多啲嘅，咁啊傷痛多啲嘅，咁亦都可以話叫做病災。好啦，嗱五黃位咧有咩唔同咧？五黃位嚟講咧，我哋叫做凶災，叫做禍患，或者叫做禍災等等。咁啊，正嚟講咧，喺呢個東南位咧，啱啱啟德呢個地得呢個起緊嘅一個私人屋苑咧，就啱啱正咧就二黑病符位嚟嘅嗰度。咁啊，大家都可以上網嚟睇翻嗰個地圖啦。咁知道。咁啊，我哋今日咧就講呢個方位，咁啊，即係相當不幸啦。咁啊，所以咧就大家咧就可以用一個地圖同埋用呢一個我哋叫九宮飛星去印證翻呢個地點咁樣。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先講一講咧就家居嗰個風水啦。咁其實家居嘅風水嗰個佈局係要擺啲乜嘢嘅風水作物咧，就令到嗰個譬如我哋化病啦、化災啦。咁啊，甚至乎化是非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希望嚟講係咪可以旺下啲財運啊，咁等等咁。咁我哋咧就呢個同你大家睇到個圖啦，咁啊每年都做得比較上咧就好啲，咁啊大家睇得清楚啲。咁啊都係同大家再講唔係幾好意思，因為咧唔知點解咧就喺年尾咧就真係比較忙啲咁啊。今年咧係咪甲辰年咧可能會提早啲喺呢個有關農曆新年嘅一般嘅風水啊，或者運程啊嗰啲提早講，咁啊提早講咗就會好啲啦。我覺得就因為咧有時嚟講咧，因為好多師傅都已經係曾經都講過啦咁樣，咁啊但係我哋自己都叫做有責任講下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應該點樣去做好個佈局啊？因為咧其實大家師傅睇嗰個九宮飛星圖都係同一樣噶啦，咁啊基本性質係不變嘅。好，咁我哋嗱睇下啦。咁我哋其中有幅圖啦，咁我哋每年咧都畫咗個交叉喺度，就將自己間屋嚟講咧就分開咗9份啦，咁啊加包埋中宮。咁啊畫咗之後咧就攞咗中間個點，咁啊度好咗個方位，咁啊睇下呢個九宮飛星咧就飛臨到去邊一度。咁我哋咧就先講一講九宮飛星飛到去邊度，我哋應該用乜嘢風水嘅器物可以助運或者去化，我哋叫做咩咧？叫化逢凶，即係叫化凶啦，旺啊，即係旺下佢啦，旺我哋叫做吉啦。好啦，咁我哋
或者我哋唯一 round 咧由東方開始講起先啦。咁啊，今年嚟講咧就100嘅貪狼星啦，咁啊叫做桃花位喺正東啊。嗱，桃花位嚟講係旺感情啦、旺人緣啦、旺社會關係啦，甚至因為一咧，我哋即係100貪狼星嚟講咧，喺九運裏邊嚟講咧，亦都係叫做叫當運星。嗱，我哋要咁樣睇，九紫離火呢粒星叫當令星，100貪狼星咧叫做當運星。咁啊，二黑病符星巨門星咧就叫做遠令星。咁三粒嚟講咧都係叫做吉星。咁佢個凶性嚟講咧就會減低咗。咁啊，呈現咧就吉象比較多嘅。咁喺甲辰年呢個龍年裏邊嚟講咧，就正東方咧就係100星啦。咁啊，如果家居嚟講咧，就大家睇下啦。咁啊，度一度邊個係東方位？咁啊，旺一旺個人緣同埋一個社會嘅關係。咁我哋咧就一般嚟講咧，就可以擺一對乜嘢咧？擺一對鴛鴦，因為桃花位啊嘛。咁啊，旺一旺呢個愛情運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可以咧。就放一杯自來水，因為水嚟講咧，就亦都係叫做桃花㗎嚇。咁啊，另外嚟講啊，可以擺一個機械嘅音樂盒，叮叮叮叮，咁啊旺一旺呢個桃花位啦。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呢啲風水器物咧，其實就唔難揾嘅。除咗有啲我哋叫做咩，叫做特別制定嘅啫。咁所以嚟講咧，放呢啲咧都 OK 嘅，因為咧桃花位嚟講咧。其實最好嚟講咧，就買棵桃花。依家都係正月啦，咁啊有啲桃花嚟講咧都未抌嘅。咁啊，其實如果你個桃花位可以嘅話咧，呢兩日咧將佢轉一轉，擺喺呢一個東邊位嗰度，旺一旺嗰個人際關係，旺一旺個感情啦。咁啊，其實另外嚟講咧，都旺感情嚟講都可以擺水晶㗎嚇，即係擺呢個粉晶啦，或者粉晶蘋果啦。咁啊有助乜嘢咧？有助呢個愛情運咁樣嘅。好啦，跟住落嚟啦，咁我哋啊睇呢個嗱正東方，我哋叫做震宮啊嚇。咁啊另一方面嚟講，跟住嚟講咧就睇東南方啦。咁啊東南方咧二黑巨門啦。咁啊二黑巨門星嚟講咧就個病符位啊，流年叫做病符位。病符咧就疾病啦、傷痛啦、受傷啦啊等等。即係以病為主嘅，甚至乎嚟講咧，呢個位置咧嗰個我哋叫做咧，經常都會話即係有啲叫做傳染病啊咁啊等等都會有。但係喺家居嚟講咧，我哋化病符位咧最好一般嚟講咧就用銅葫蘆啦。咁啊銅葫蘆嚟講咧就要記住啦，一定會有一啲叫做藥粉啦，同埋呢個化病符擺喺個葫蘆裏邊嚟講咧就功效會就好啲嘅。咁啊另外嚟講可以掛6枚嘅銅錢啦。金蟾蜍都得嗱，金蟾蜍嚟講，點解話有人話金蟾蜍唔係招財嘅咩咁咧？咁啊，因為嚟講咧，佢係一個叫做遠令星啊。咁咧就蟾蜍嚟講咧，亦都可以增加個財運嘅。咁啊，另外再簡單啲嚟講咧，就可以放一啲比較大少少嘅一個電器用品啦。電器用品點解要放電器用品咧？因為病符星嚟講係屬於土，咁啊泄走咗個土氣，即係用火啊。因為用火去唔係泄走咗個火氣，係用一啲電器用品咧，就小型嘅電器用品咧，就放喺呢一度，唔好放大嘅電器用品，因為大嘅電器用品係助旺咗嗰個病符，病符係屬土啊，唔好放電器就啱啦，即係咁樣講。好啦，跟住嚟講咧就正南方啦。嗱，正南方咧叫7赤破軍星啊。嗱，破軍星嚟講，因為失令啦，咁啊有破財嘅意味住破財啦，漏財啦，突然之間咧會輸錢都會有嘅。咁咧呢個比較簡單啲啦。喺呢一個位置裏邊咧，放一啲咧就叫做灰色或者藍色嘅地氈咧，就泄咗個氣個樣，亦都可以防止有盜賊喎。咁啊，但係記住呢個位嚟講咧，就唔會話幫助大家會催財。最主要嚟講咧，就可以化咗個7赤嗰個凶性嘅啫。好，跟住嚟講咧，就到西南方啦。嗱，西南方嚟講咧，就當令星啦，我哋叫做九紫咧，其實係讀喜慶星同埋貴人星，亦都嚟講西南方咧就喜慶位嚟嘅喎。咁啊，喜慶位嚟講咧，即係話如果你哋屋企
有啲gathering 啊，同埋小朋友生日啊咁樣。咁譬如好似切蛋糕嘅位就可以擺喺西南方啦。咁有時將張台仔移過去咁樣啊，甚至乎喺嗰度打下麻雀仔啊，咁啊即係我哋叫做咩咧，娛樂一下嘅位置咧，都可以喺西南位嘅。咁呢西南位亦都有旺姻緣、旺感情嘅喎。咁如果你話帶個男朋友翻屋企咧，揾個西南位坐喺度，可能爸爸媽媽咧都對佢咧個印象都會比較好啲㗎嚇。咁做多少少啦。咁旺西南位嚟講就可以用呢一個咩咧？嗱，即係九紫離火啦，就用呢個土種嘅食物會比較好少少。咁土種嘅食物嚟講咧，咁一般嚟講咧，有多啲一盤盤細細地嘅，咁擺喺呢度坐旺下呢個位置。好啦，嗱，正西方嚟講咧就有五黃廉貞星。五黃廉貞星嚟講係空星嚟㗎，咁因為五黃嚟講咧就主災禍比較多。你話如果家居嚟講最好咧就唔好喺正呢一個廚房位啦，因為廚房位咧就有時煮咗啲食物出嚟嘅時候食咗，真係可能咧就突然之間會有食物中毒啊、肚屙啊、肚瀉咁樣啊。咁所以個五黃位嚟講咧，咁我哋咧一般嚟講即係唔好話喺廚房先啦。咁用一個銅嘅貔貅啦，或者六帝錢啦。甚至乎嚟講咧，就要用一啲水啦，我哋叫做擺杯水喺度啦，就化咗佢咁樣。因為咧就五黃嚟講屬土嘅嚇，咁土嚟講係乜嘢咧？土嚟講咧生金，所以點解咧就要用銅器咧？就將嗰個金嗰個將呢個土嘅氣咧，就要將佢咧就泄咗佢，咁令到佢咧就旺翻少少咁樣。好啦，跟住嚟講就係西北位啦。咁西北咧，我哋叫四綠文曲星啊。嗱，文曲星咧，喺風水學上面嚟講咧，即係都係帶有文昌性質啦。咁文曲咧就主科文，亦都係考試啊、讀書啊、旺學業啊、升官啊，或者即係考試嘅位咧。依家嚟講，現代嚟講考試就相當之多。咁譬如有啲朋友仔可能考啲專業試啦，譬如好似考呢個。考叫做會計師啦 CPA 係嘛，咁另外嚟講考律師啦，或者考工程師等等，咁都可以喺呢一個西北嘅方位咧就坐旺咗佢。咁西北嘅方位咧就今年咧就喺乾宮位嚇。咁最簡單啦，我哋就要一個文昌塔啦。嗱，文昌塔嚟講咧就有分文昌塔同埋官塔㗎嚇。咁大家要留意。咁另外嚟講咧，即係一般啦，咁可能咧就會擺呢個咩咧？擺一啲毛筆。即係四支毛筆掛喺度，同埋咧就四支咧，我哋叫做富貴竹咁都得嘅。咁簡單單。好啦，跟住落嚟嚟講咧，就係喺正北方啦。咁正北方嚟講咧，就今年嘅正財位。咁八啦，左輔星啦。咁正財位嚟講咧，就係旺事業啦。咁梗係，亦都係旺置業嘅喎。咁事業嚟講，譬如話正財位嚟講，即係我哋一般嘅受薪嘅朋友啦，或者嚟講即係打工嘅朋友啦，高級工都會有噶嘛咁八財星咧，正財位咧就最好咧，就係話我哋咧就擺一個金嘅正財神喺度，咁旺一旺，旺一旺佢嚟講咧，希望嗰個薪水嘅收入咧就比較穩定啲，唔會波動啲。因為另外嚟講咧，有啲朋友仔咧就可能嚟講咧就係以件數計嘅。即係用勞力去換取呢個薪酬嘅朋友咧，亦都可以擺一個正財，即係個我哋叫做正財神比干咧，就擺喺呢個位，可以旺一旺，穩定一個即係我哋叫做穩定嘅財運。另外嚟講，如果喺家居裏邊咧，除咗呢樣嘢之外嚟講，最好擺財神之外咧，可以擺一個風水輪啦，或者咧就擺嘅一個魚缸啦，叫做有9條魚咁樣。有啲建議咧都可以擺獅子，因為獅子嚟講咧就係屬於嚟講咧就可以化煞啦，亦都可以助運嘅。另外嚟講咧就可以用呢個紅色嘅地氈或者紅色嘅布啦，墊底咧就水種植物咁就得㗎啦。跟住嚟講就到東北方喎，東北方嚟講咧叫六白武曲星啦。武曲星嚟講咧就主乜嘢咧？就主偏財啦。甚至嚟講可以還財啦，或者係有貴人提供一啲機會而令到你額外而賺到嘅，咁都係屬於呢個方位。喺東北位嚟講係近位啦。
咁啊近位嚟講啊，首先可以擺呢個韓信嘢嘅偏財神啦，咁啊加旺咗即係叫做我哋旺一旺嗰個偏財啦。咁啊希望個收入咧就多啲啦。咁啊所以嚟講就可以請個偏財神嘅呢一個金嘅偏財神咧，就放喺呢個方位咧，就有助呢個偏財運。咁啊另一方面嚟講咧，就可以咧就擺一個風水輪啦，咁啊吸水像啦，咁都得嘅。咁啊如果再簡單啲嚟講咧，就可以擺6支羊毛嘅，我哋叫羊毫啦，咁嘅毛筆啦，同埋呢個印章，咁啊或者有啲瑞獸咧，咁啊擺喺呢一個東北位嚟講咧，都可以加旺呢個偏財嘅一啲我哋叫做偏財嘅運氣嚇。咁喺家居嘅佈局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就比較上嚟講咧，就比較簡單啲嘅。咁啊，譬如好似二黑巨門同埋呢個五黃啦嗰個位置咧，咁我哋一般用呢個葫蘆咁咪得，但係咧就廉貞星嘅位喺正西方咧，可能個葫蘆咧就會用大少少啦咁。咁大家可以用呢一幅圖咧就按圖索驥，咁啊有需要嘅時候咧，可以舊年如果有一啲已經係買咗喺度，咁其實就可以用翻嘅。咁啊，譬如有啲網友咧，就曾經喺我哋請過一啲風水器物咧，就上嚟過一過火就已經得㗎啦。咁啊，可以咧就擺翻喺一啲方位嗰度咧，就做到呢個化煞嘅效果。咁啊，之前嚟講農曆新年咧，咁啊有幾位網友咧年紀比較大啲嘅長者咧，咁佢哋每年咧第一咧就過嚟探下我傾下偈啦。咁啊，第二咧佢哋就攞翻啲風水器物上嚟呢度過一過火，就重新再開光嘅。咁啊幾好嘅，因為點解咧就唔需要話每一年都重複要買一啲新嘅啦。咁啊，除非有啲好特別嘅，即係有啲我哋叫做比較特別嘅要求，或者有啲特別嘅嘢咧，我哋會 tailor-make 一啲叫做即係叫風水化煞嘅器物先會有嘅啫。咁好啦，咁啊家居嘅九宮飛星嗰個擺位啦，即係啲風水器物咧，就同大家咧就簡略咁啊交代過。咁我哋咧就休息一陣咧，跟住我哋講呢個世運嘅九宮飛星嘅預示。睇緊片嘅觀眾，你其實對玄學係咪都好有研究呢？如果你想把握九運嘅新時代浪潮，透過你嘅學識為社會獻出一分力同埋賺取收入嘅話，唔好再浪費你嘅天分啊！焦點 FMTV 主辦嘅第一屆預測王大賽，堪稱係全香港最全面、最公平嘅玄學術數比賽。第一，題目將會分為兩種，第一種係預測大事，第二種係技術題。而技術題參賽者係可以自由選擇想作答嘅題目，確保真正公平發揮你嘅所長。第二，比賽期限歷時8個月，呢8個月入邊，參賽者預測將會完全公開俾評判團同埋所有觀眾可以睇到，絕對唔會有任何黑箱作業。第三，我哋嘅評判團將會超過10位。而10位都係資深嘅玄學家，同時亦都會邀請非玄學家嘅評論員或者分析師成為客席評判團，全面提升理論同數據互動分析嘅趣味性同埋可靠性。第一屆預測王大賽極可能係你踏出成為玄學家嘅第一步，無論賽果係點樣，我都恭喜定你先，因為你贏咗。你贏咗全香港觀眾嘅注意，贏咗佢哋嘅信心，亦俾咗一個機會佢哋去幫襯你啊！記住，3月8號公開接受報名，影片留言區有比賽詳情同埋報名連結。預測王，我哋到時見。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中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